係，大家好啊！咁喺十二月嗰陣咧，2025年嘅十二月嗰陣咧，同埋1月頭之間，咁我就去咗呢個明斯克啦。咁明斯克就係呢個白俄羅斯嘅首都。咁其實白俄羅斯咧，佢就係位於喺東歐嘅國家啦。咁其實佢嘅地理位置亦都相當之特別嘅。咁佢偏北方咧，就係呢個波羅的海啦，即係愛沙尼亞、拉脫維亞。呢個立陶宛。偏西咧就呢個嘅波蘭，南方就係呢個烏克蘭，而東方就係呢個俄羅斯。咁所以其實佢嘅地緣政治都相當之特別嘅，即係喺呢個角色上面，因為其實佢依然都係有唔同嘅經濟貿易喺同四周圍嘅國家都做緊，而唔係可能大家想象中嘅完全100%被制裁，並不是這樣。咁但係咧，其實當中一啲麥當勞啊都係冇，而佢哋個 brand 係同呢個俄羅斯嘅麥當勞係一樣。咁只不過都係純粹係改咗個名，就賣嘅嘢都係一樣嘅。咁呢個國家亦都相當之值得去，而且係較為一個冷門嘅地方嚟。當時咧，我就同朋友啦，就一齊去呢個明斯克啦。同朋友一齊，咩原因就唔太方便講。咁喺當時咧，就喺一個地鐵站，咁個地鐵站咧就叫做217站。咁我依家咧就會同大家會 insert 翻張圖落去嘅。係啦，咁呢張咧就係明斯克地鐵嘅路線圖啦。咁當時就喺呢個217站啊。咁其實217站咧就係一個最著名嘅地鐵站嚟嘅，因為佢喺位於明斯克中間啦，正中心啦，亦都係成個 metro 入面最 centre 嘅位置嚟嘅。咁亦都喺呢啲大陸人嚟講，其實就叫做紅絲帶。咁其實你打明斯克紅絲帶站，咁其實就亦都好多嘢出到嚟。咁同埋係點解會較為 famous 咧？呢個地方呢個站，咁因為佢附近有好多唔同嘅配套啦，同埋有一間相當之著名嘅 KFC 啊，即係喺明斯克入面。咁上面就係有呢個士兵嘅 architecture，咁亦都係一個景點嚟嘅。咁另外就有一啲嘅溜冰場啊、體育館啊，同埋一啲supermarket 好多嘅一啲車站都喺217站附近都有得玩卡丁車啦，喺十月嗰陣。咁而其他站啦，就例如呢個223、21、22呢啲咧，都係值得去睇下嘅。咁而呢幅圖入面咧，其實亦都必收咗一啲較為特別嘅地方啦，一啲特別嘅景點啦。咁亦都即係希望大家如果有機會去到呢個國家嘅時候，就可以去睇下啦。係啦，咁其實亦都可以 download 一啲例如小紅書啦，咁就去了解一下一啲當地嘅旅遊資訊，特別係呢個俄羅斯同埋白俄羅斯。咁其實大家亦都可以去了解下嘅，即係喺 WeChat 又好，小紅書又好。其實一般嚟講，個資訊咧，亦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多，相比起其他啲嘅平台。呢度。係啦，咁你同佢講你由邊一個地由 A 去到 B 咁你就得啦。咁你就佢就會叫你俾錢咯。咁然之後你俾錢，咁佢找錢。如果要找錢嘅話，咁就你又攞到個代幣。咁呢個代幣咧就入去個商位嗰度啦。咁如果你買卡嘅，咁你就上面拍卡。咁你一般嚟講，其實就冇乜話點樣會 check 嘅，即係 even 你搭過龍啦，因為當時我都有搭過龍嘅。係啦。咁就因為唔係咁
清楚佢哋嗰度啲結構啊，嗰度啲嘢，因為都某啲站較為複雜，但係一般嚟講咧都冇問題嘅。咁就特別係由217開始搭啦，因為你牆上面咧就有一個路線圖，咁你跟住個路線圖，跟住個方向咧，咁基本上都唔會錯嘅。咁留意住嗰個站數啦。咁如果係買卡嘅咧，就會係咁樣嘅。咁當時咧，咁一般嚟講咧，有分幾種，兩種啦，當咁一種咧就係貨，你淨係搭佢哋嘅地鐵；另一種咧就係你可以搭地鐵，可以搭巴士嘅，係啦。咁巴士嘅話就都係就咁拍卡，地鐵咁當然亦都係拍卡啦。咁當時咧我就係買咗第二種嘅，亦都即係話我係可以用呢張卡啦去搭地鐵，亦都可以用呢一張卡咧去搭巴士。咁再細分落去咧，就有分日數啦，有分一日，有分3日。咁當時我就買咗3日，咁就大概係呢個嘅18嘅白俄羅斯盧布。咁我自己計咧，就將佢乘3即係大概54蚊左右以下啦，係啦。咁你就會攞到呢張卡嘅。咁你過咗期之後咧，咁呢張卡咧就你拍唔到噶啦。你搭巴士咧就會拍到係紅色呢個交叉咁樣嘅。如果你得嘅，相反就係剔啦。咁因為我亦都係經歷過張卡咁啱到期嘅，所以就會知道係點解會咁樣咯。咁亦都會有少少嘅俄語句子啦，可以幫到你嘅。咁就係例如呢個嘅就例如 Я хочу сюда полететь。我唔知我講得啱唔啱啦嚇。咁但係咧，一般人都即係一般俄語嘅使用者都聽得明嘅。咁就係我想去呢度。咁當時咧我就係指住呢度啦，Я хочу сюда полететь。咁佢就明咯，係啦。咁所以都冇乜問題嘅。但係咧確實呢個英語亦都唔係咁普及嘅，即係喺白俄羅斯特別係啲上咗年紀嘅後生咧就會好好多嘅。好啦，咁當時咧就拍完卡啦，咁然之後咧就行入去，咁就同個朋友一齊去搭地鐵啦。咁喺217車站啊。咁其實我哋都幾中意呢個前蘇聯嘅一啲地鐵站嘅，即係例如莫斯科又好，白俄羅斯又好，佢哋都係佢哋嘅建築風格同香港係相當之唔同啦。咁佢哋用一啲大理石去整嘅個車站，喺呢一個站，咁你慢慢行落去，咁你又會覺得簡單，但係咧亦都係有嗰種莊嚴嗰種感覺，即係對於我自己係咁咯嘅 feeling 係咁咯。係啦，咁一路行你都遇到啲唔少嘅人咯。咁同埋確實係嘅，佢哋嘅車廂咧，又甚至乎喺個車站咧，係都幾平靜嘅，即係好好靜嘅，即係唔會好似香港咁啲人就會較為大聲講電話又或者係有啲喧嘩又或者玩緊，咁就好少話會見到呢啲情況嘅喺呢個明斯克啦，又或者係莫斯科啦。咁可能呢個亦都係佢哋嘅呢個文化啦，一個公眾場合呢個車站上面嘅禮儀佢哋都係較為靜啲嘅。咁所以之前亦都喺網上面就睇到話，呢個白俄羅斯咧係適合一啲 introvert 嘅人去。咁見仁見智咯。我覺得就無論係點樣都好啦，你都值得去睇下。當時又影咗張相俾我一個嘅身處喺莫斯科嘅朋友啦。咁佢喺當時嘅5月6月亦都係去過明斯克嘅。咁其實佢當時都俾咗啲唔少嘅花座啦。咁亦都相當之感謝佢。咁好啦，咁你又見到咧我喺屏幕嘅呢個右方咁就係有一個路牌咁嘅嘢嘅。咁其實呢個如果你去到明斯克
基本上咧，你跟翻嗰個車牌方向咧，就唔會搭錯車嘅，所以都比想象中咧係順利，同埋亦都光線好充足啊，亦都幾舒服嘅。咁你睇到佢哋嘅地鐵就係咁樣咯。咁啊就自動門嚟嘅，就唔使話好似西班牙咁你要撳個掣先開到就唔使嘅。咁啊直接行入去就係噶啦。咁啊同埋啲門咧，確實就開得快，亦都閂得快，咁亦都係一個特色嚟嘅。好啦，咁我當時咧嘅 GoPro，咁我就行到入去個車廂入面啦。咁我依然都係仲係 test 緊嘅嗰陣，同我嘅一個朋友。咁啊，同埋當時我哋都會諗緊啊，如果我掛住個 cam 喺身，就會唔會影響到人咧？因為始終都有啲人會較為敏感啲嘅。咁喺我睇翻呢條片嘅時候咧，就會留意到，有啲人啊，確實就會望住個 cam。咁我如果我見到嘅，我就都會迴避一下啦，因為始終唔係每個人都咁願意去上鏡嘅，係啦。咁然之後就喺編輯呢條片嗰陣，我都加翻一啲濾鏡啦，咁就啊、叫做係叫做有少少保護啦嚇，對於影片中入面嘅人。咁我當時咧就喺呢個嘅12月尾啊，亦都係當時佢哋嘅聖誕節咯。咁佢哋都係較為同啲情侶一齊出街，又同大家嘅伴侶出街，亦都係相當之常見。咁就搭一個站啫，因為我俾咗一個路過，都喺呢度落車啦。當時咧就係去轉去第二個車站啦。咁前面嗰位就係我嘅朋友咯。係啦，同埋依家先醒翻起咧，係當時係前往217嘅，印象中啊，係由呢個223咁上下嘅車站就去呢個217，亦都即係紅絲帶啦嚇，即係學呢個小紅書上面嘅一啲人講。咁啊，當時都體驗到呢個白俄羅斯佢哋嘅生活係點咯，即係有時候旅行就應該要去體驗下啲嘅地方就較為係日常生活會經過嘅地方，咁所以都當時覺得頗為特別，咁亦都係拍低佢哋一啲嘅日常生活嘅情景咯。咁當時冇記錯就都好似夜晚大概9點10點嗰啲時間㗎啦。咁人流亦都係相當之多。咁我始終當時位於呢個明斯克嘅中心。咁一路行一路行，咁就去到另一個車站。啲步速亦都相當之快嘅。同埋咧，當時就都幾靜，相比起香港嘅呢啲站嚟講，大多數人就都係步行啦，同其他人傾下偈啦。側邊就係佢哋一個較為著名嘅 shopping mall 嘅嘢嚟嘅。咁佢哋就可以用啲 app 去買啲嘢咁攞啲 discount。咁其實佢哋呢邊嘅外送啦，即係 delivery 都係幾發達嘅。有啲有啲如果例如你嗌外賣，其實有啲外賣咧，外賣平台係容許你攞到嗰件貨品之後先再俾錢。其實我哋都覺得呢個係幾好嘅，因為有時候如果你喺香港嗌 Kita 咁樣，你會發現啲嘢可能係嚟錯嚟少咗咁可能亦都影響到你嗰個即係貨不對版，咁你咪會蝕咗咯。但係佢哋呢邊就有呢一個付款方式，咁就都係保障到大家咯。當時去到呢個車站，
係啦。咁啊，當時咧就特登走去搭下呢個elevator，因為都幾特別嘅。佢呢個電梯咧，其實就側邊係木板嚟嘅。同埋當時我係會以為呢個嘅電梯係好長好似呢個莫斯科咁，但係你事實上就唔係，純粹好短。當時用多手敲下啲板就都係好打打嘅。咁亦都喺香港係基本上都見唔到啊，可能喺啲舊式嘅商場會睇到呢啲嘅電梯啦。咁我又搭翻落去啦。好啦，咁當時咧就搭車啦，就去第一個站。咁如果留意到嘅咧，就係我哋只係俾咗一次路報，因為當時大家都冇意識到呢個問題。好啦，咁上到車，咁當時咧呢個黃色衫嘅女士就留意到我嘅 cam，咁我都係之後先留意到。如果當時我知，我應該未必會繼續企喺呢個位。係啦，咁所以咧，你都聽到佢哋嘅車站啦，車廂入面咧係會有呢個俄語啦，有呢個英文嘅，咁所以就都唔使話擔心會搭錯車啦。當時就撳緊 Instagram 啦，咁前面嘅側邊嘅情侶都係幾恩愛一直都係攬住大家。咁同埋佢哋車廂咧就幾特別嘅，即係佢一箱箱，但係咧你就唔可以行來行去嘅，即係你唔可以由一個車廂去到另一個車廂，好似香港咁樣嘅，因為香港就係連住噶嘛。但係咧呢一個車廂咧就係一卡卡嘅，嗰道門咧你係冇辦法打開嘅。咁你攞鎖匙打開咗，你就跌落路軌㗎啦。所以就只係一箱箱咁樣嘅。係咯，咁當時咧，其實大家都留意到確實佢哋車廂係較為靜嘅，大家都係靜靜地坐喺度，有啲人睇下書，有啲人撳下手機，有啲就噏緊，有啲就純粹坐喺度。我哋都幾中意呢種嘅氛圍咯，因為可能我較為中意一啲靜啲嘅地方咯。咁當時我就用 Google Translate 睇下呢啲佢哋嘅文係咩意思咁樣咯。咁我冇記錯嘅咧，我就好似喺呢個站落咗車嘅，因為我想睇下呢個站，我想望下呢個站咩樣。同埋佢哋嘅車廂亦都幾復古，
我哋都幾中意呢種感覺，因為有時候太過現代就好似有啲脫節啦，而呢種較為復古啲嘅感覺亦都係好吸引到我嘅。咁亦都解釋到點解我對於明斯克嘅鐵路佢哋嘅建設基建亦都係幾中意嘅，係幾中意嗰種前蘇聯嗰種感覺。咁依家先發現咧，原來係好多人都留意到我部 cam，因為我當時就喺部 group 度掛咗喺心口啦，咁就好似 Armin 咁咯，因為部機眨下眨下。咁其實俄羅斯呢個地方咧，我喺去之前，因為我之前未去過明斯克先啦，未去過白俄羅斯先啦。喺去之前咧，我就會覺得呢個國家會唔會係好封閉咧？會唔會相當之唔和平啊？因為可能因為俄烏戰爭嘅關係咧，咁就會令到大家會覺得白俄羅斯係咪真係相當之危險嘅咧？喺呢段旅程之後，我亦都覺得事實都並非咁樣，起碼明斯克唔係咁樣咯，因為好乾淨啦，呢個國家唔係應該係話條街好乾淨，好有禮貌，好注重禮儀，即係講一啲人民素質，同埋都係幾和平㗎。其實亦都幾友善呢個國家啲人，因為有時候佢哋可能會見到你係外國人啦，你係中國人啦，你係亞洲人啦，佢哋可能會同你哋講你好，咁你都幾得意嘅呢個情況咁亦都有啲人可能會同你講其他一啲嘅亞洲語言啦，可能係日文可能係韓文但係好多人亦都但係亦都好多當地人咧係學緊呢個嘅國語，學緊呢個嘅中文嘅，亦都係佢哋講嘅漢語咯因為因為我有啲俄羅斯朋友，佢哋係學呢個漢語佢哋唔會同你講話我學中文，佢哋會同你講話我哋喺度學緊漢語，亦都係幾有趣嘅現象咯。你都可以透過你去呢啲較為特別啲嘅國家，咁你都體驗到其實有呢個體驗到亞洲亞洲文化嘅影響力咯。咁因為之後就會去呢個嘅韓國餐廳，會同一啲嘅 K-pop dancer 傾偈啦，同一啲喺明斯克嘅當地人去交流呢啲嘅心得啦，交流嗰啲嘅文化啦，去交流下呢一啲日常生活嘅不同嘅地方啦。咁亦都會問下佢哋一啲嘅近況啦，即係對於明斯克呢個地方有啲咩嘅睇法等等嘅，亦都會問下佢哋有啲咩目標啊。因為有時候咧，同一啲其他國家嘅人去交流呢啲講談呢啲少少心事，其實都係幾特別嘅一個嘅體驗經驗嚟嘅。當時啦就攞到車啦，咁呢個車站咧亦都係好特別。佢首先其實喺我眼中係一個普通遊客眼中，我會認為莫斯科啦、俄羅斯啦，佢哋嘅地鐵站咧係每個都好特別，每個都係唔一樣。一樣嘅地方唔單單只係佢哋一啲嘅少少嘅裝修有唔同，而係成個氛圍都唔同。以我所知咧，有啲車站咧，佢哋會有啲音樂播放咯，而佢哋嘅音樂咧唔單單只係純粹播音樂而播，亦都會根據翻當嗰個車站嘅一啲歷史，嗰個車站嘅一個
建築風格而去制定，而去選擇嗰首歌。同埋咧，我哋都想講嘅係開門呢一個動作，其實亦都係反映到香港同埋明斯克嘅分別。你睇到人哋推開道門，佢唔會即刻收手嘅，佢會推一推，俾埋後面嗰個。但係喺香港呢樣嘢都常見，但係冇白俄羅斯咁普遍啊。咁就算喺莫斯科都係，佢哋都係會有呢個嘅誒習慣，而我亦都覺得呢一個習慣都可以反映到佢哋一啲人民素質啦，佢哋嗰個水平啦，其實亦都係幾友善幾好嘅，我哋都幾中意呢一點佢哋呢個文化我哋都幾享受幾中意嘅。咁所以有時候咧，我覺得旅遊淨係去一啲旅遊區亦都更加重要咧，就係去一啲偏遠少少嘅地方。咁當時咧就係去到一個韓國餐廳啦。咁喺韓國餐廳咧，我可以睇嘢嘅，因為當時就覺得相當之特別啦。如果你去到白俄羅斯就去食呢個韓國餐廳，咁亦都係幾有趣喺我眼中。咁當時咧，我就即刻去揾位啦，就去行下啦，去睇下佢哋嘅一啲裝修啦。咁行啦行啦，我當時咧就諗住係去睇下有冇第二層嗰啲咯。點知咧我爭啲入咗人哋嘅廚房。咁我同埋我依家我睇翻邊都好多人去啦。咁啊當時去入咗廁所啦。咁啊呢個就係其中一間韓國餐廳嘅廁所。咁我諗我應該咧係熄嗰部 cam。當時就係啦，我個 cam 就係咁樣拍翻起身嘅。我坐喺先啊，不如。照出翻去咯。我當時就揾位坐嘅，唔好意思啊。咁我諗住坐喺度食嘢。之後咧，我就覺得呢個棚應該係有人留咗位嘅。之後我再用呢個 Google 影一影，我就開咗。睇下咩意思先？我覺得好似有人訂咗。咁就睇一睇呢個 Google Translate，發現原來留台㗎，可以咁走。咁然之後我就選擇咗坐吧台。你坐呢啲啊？坐呢啲咯。係啦，咁又其中一個同伴佢就撤退咗先，咁就去睇下其他嘢啦，體驗下當地文化都要睇。坐低睇下餐牌先。咁當時咧就嗌咗一個，諗住嗌鳳女鍋，但係冇嗌啦，因為就想食個蛋飯。咁我食咗個辣醬蛋飯，亦都幾辣嘅，係啦。咁當時我都係照舊 Google Translate 睇餐牌。好啦，咁之後就考嘢食啦。咁其實喺呢個成段旅程入面咧，其實亦都遇到一啲唔同嘅人、唔同嘅事。例如當時啦喺呢間餐廳，因為我冇記錯，我坐低都冇幾多，我就熄嗰部劇，因為自然啲咯。喺途中咧，我就去斟水啦，咁就遇到一個當地嘅餐館嘅一個 part time 啦，因為同佢講嗰幾句就佢做 part time，係一個女仔嚟嘅。我斟水，佢就行埋嚟就幫我斟水，咁你都之後同我講咗幾句咯。因為佢就係學緊中文嘅，咁樣亦都覺得幾特別咯。即係去到間餐廳，咁之後就食啲亞洲嘢，咁又遇到呢度當地人，咁佢就係學緊一啲亞洲嘅語言，咁又會同你傾下偈，你都覺得我體驗係相當之特別，亦都係希望可以我都會再去明斯克呢個地方嘅，因為感覺相當之好。
咁我個 friend 就嗌咗個好似咕嚕肉咁樣嘅嘢嘅，但係一個好炸嘅咕嚕肉嚟嘅。可能就唔係咁識煮嗰啲炒飯啊，唔係咁識煮嗰啲乾炒牛河啊嗰類型嘅嘢咧，所以佢哋就會依賴炸呢樣嘢去煮食，去用嗰啲撈飯咁樣就去做呢個產品出嚟就賣俾人。咁好多侍應都係一啲較為年輕人喎，咁都係讀緊大學，就冇乜話可能30歲、40歲仲做緊侍應就少見啊，特別喺呢啲亞洲餐廳。因為之前咧都喺呢個俄羅斯啊，呢啲地方啦，咁就去體驗過呢啲亞洲餐廳，咁嗰個體驗亦都係相當之相似嘅。係啦，咁當時就點完餐，咁就係咁樣啦。咁當時就嗌咗呢個辣飯啦，亦都係幾辣嘅，係，同埋隻蛋都幾好食。不過咧，佢就可以再加錢要雞肉啊，又或者牛肉，但係我就冇加到，即係純粹一個蛋嘅辣醬飯啦。好，咁咧依家就係喺一個啊，駐白俄羅斯中國大使館隔離嘅一個 shopping mall。喺嗰個商場咧，其實就好大嘅，大概就3層，係啦咁樣咯，3、4層啦。側邊咧，呢家左手邊咧就係一個market 嚟嘅，咁就依家行緊係一啲市集啦，咁就冇乜人嘅，係啦。咁佢哋一般嘅商場就都幾舒服、幾闊落嘅，咁個感覺就似俄羅斯啦，同白俄羅斯，因為佢哋一啲商場嘅裝修就較為舊啲，係啦。咁當時咧就同另外一位朋友啦，就一齊喺度旅遊啦，望你個卡士度睇啦，咁我睇下啲錶嘅價錢啦，各方面啦。佢哋都幾特別嘅，有時候你可以喺商場度買保險啦，香港都好似係咁樣嘅，就有啲刀具買咁樣嘅，咁亦都幾特別嘅，因為喺香港咧，基本上你都較為少見到呢啲賣刀嘅檔攤，即係就喺商場中間放晒啲摺刀出嚟賣，咁就少見啲嘅喺香港就。咁有啲電話殼睇睇啦。咁當時咧時間就都幾早嘅，冇記錯就大概係10點零咁上下嘅時間啦，就行下商場啦。咁喺商場嗰陣咧，其實亦都遇到一啲唔同嘅事啦當時就去搶錢，咁搶完當地一啲嘅白俄羅斯盧布咧。咁就去咗一啲 market 度行啦，買咗啲嘢嘅，係咯，咁就大致上就係咁，因為當時要等車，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找換店啦，佢哋嗰度亦都可以搶到啲波蘭羅茲、盧布、俄羅斯盧布、白俄羅斯盧布、歐元呢啲都有得搶嘅。咁當時嘅匯率咧就係大概1比2.7左右啦。對於港紙的話，人民幣都幾受歡迎嘅。佢哋呢度有啲店鋪咧可以用 WeChat Pay 去俾錢，有啲店鋪中國店鋪啦，喺白俄羅斯嘅中國店鋪係可以用呢個微信支付噶。咁佢哋一啲商場都冇乜人行噶，其實。行下行下啦，啲人都係會望下我哋啦。呢啲係一啲服裝鋪，入面咧基本上就都係冇人嘅，因為咧時間早，所以就冇開啊。有啲事情係。
咁啊，亦都有 Nike 嘅，可能有下我有當時都以為係 ban 咗嘅，有上俾人次考，喂彈走嗰個男係嗰個女又係，喺白俄羅斯咧 Nike 度我唔知點。就都係仲可以買嘅，而且個價格咧相比起香港就平少少。年係啊，其實有啲似即係一對，英文我都係睇 Air Force 啦嚇，攞 Air Force 嚟做一個標準啊。咁你香港去買一對 Air Force 咧，大概幾錢咧？我諗都係大概700蚊左右，700到800蚊左右先啊。Watch 係啦，今日799我要多啊。啲中國咁但係咧人喺白俄羅斯咧就大概都係唔到800蚊嘅都冇咩用港紙嘅話，咁啊略低，大約700蚊左右咯。咁但係你諗下喎，對翻佢哋嘅工資啦，佢哋工資大概係3000零蚊港紙嘅啫，咁所以就都好貴㗎，對於佢哋嚟講啊，慢慢杯飲係一種奢侈品。係嘛？咁啊，當時有一間 coffee shop 啦，咁啊一啲coffee shop 亦都係相當之受歡迎嘅，即係喺白俄羅斯。咁亦都令我感到詫異嘅係咧，呢個中國嘅茶咧，亦都係相當之受歡迎。但係佢哋唔係飲普洱啊、鐵觀音啊、壽眉嗰啲，而係飲一啲水果茶。佢哋就中意飲啲水果茶，即係佢哋係自己研發嘅，嚟將一啲中國嘅茶葉啦，去配翻佢哋一啲水果乾咁去飲。綠茶都受歡迎，點解啲人唔見晒？係中國嗰種綠茶，就唔係日本嗰種綠茶。咁啊，呢樣嘢都係由嗰啲俄羅斯朋友啦、白俄羅斯朋友啦嘅分享而得知嘅。咁啊，佢哋有得買呢啲嘅水果殼啦嚇，但係亦都睇下啦。咁啊，佢哋啲衫咧亦都係幾靚嘅，亦都幾 fit 佢哋嗰個身形啊，因為佢哋啲身形就偏歐洲人啲啊，但係你喺講翻呢個俄羅斯啦，即係東部啊，即係海參崴嗰邊又未至於話真係個個都好大隻又唔係嘅，海參崴嗰邊啊就都唔係。相比起莫斯科啊、聖彼得堡嗰邊啊，啲人嘅身材，無論男女，咁啊佢啲商場都幾好行嘅。首先係闊落啦，二來就大啦，今日紅日嚟喎，空間就足夠，因為人就少啲。佢哋嗰個人口咧，其實唔係話好多，冇記錯，好似都係大概900萬，唔到1000萬嘅嚇。印象中啊，佢哋呢個國家。咁啊，亦都係相當之特別咯。咁而以我所知啦，其實呢個中國嘅留學生啊，喺呢個白俄羅斯明斯克咧，咁啊亦都係去到成萬幾人啦。咁亦都相當之唔少啊！呢個數字對比翻佢哋嗰個人口啊，其實喺明斯克就嚟講，亦都相當之普遍嘅呢個中國嘅戶籍嘅人啦，中國人士。咁所以其實佢哋都有唔少人係識得講流利，又或者一啲基本嘅普通話，都幾特別嘅。咁行下商場啊，咁所以都睇下呢啲唔同嘅品牌啦，所以當地品牌。咁有大膽波啊，佢哋啱側邊佢哋有啲大膽波嘅機啦。咁你都可以見到啦，商場基本上就係相當之少人嘅，咁亦都行得幾舒服。望下面先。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呢個白俄羅斯同埋即係明斯克啦，呢個城市啦，對比起莫斯科咧，我會覺得明斯克就會較為簡單、淳樸少少，應該咁講。而莫斯科咧就傾向就一個較為繁華啲嘅城市。咁而物價相比明斯克咧，亦都係高大概2倍咗啦，1點幾倍啦，都多少少啦。咁當年工資亦都會相比明斯克嘅市民就會高嘅。咁
亦都會有一啲會雜少少咯，會咁講啦。莫斯科因為消費力高咁，夜生活就多啲啊，咁夜生活多啲就可能會有一啲唔同嘅問題出現啦。咁而明斯克就簡單啲，不過咧就都係有一啲啲醫務俱樂部啊、酒吧啊呢啲嘅，咁亦都基本嘅亦都有，但係咧就冇呢個莫斯科就咁普遍咁多。而且咧賭場咧亦都係一個最大分別啦。咁啊，明斯克嘅賭場係合法嘅，而莫斯科咧就唔合法啊。但係以我所知咧，就依然都有啲地下賭場嘅。咁喺呢個莫斯科下面啦。識少少短句就 O K 啦，夠用就得㗎。咁啊，都係一啲朋友嘅口中得知啦。咁佢哋都係莫斯科嘅當地人，亦都係去過明斯克嘅。咁啊，之後就落翻去啦。最上嗰層咧都冇上，因為就好似係呢啲戲院嚟嘅，冇記錯嘅話。好多都冇開門，時間早，所以而家落翻去啦。咁啊，明斯克呢個城市都係幾舒服嘅，即係如果你係較為傾向節奏慢少少、清靜啲嘅，如果你擁有呢方面嘅特質咧，其實明斯克你都幾適合你去旅遊啦，甚至乎旅居啦。因為佢哋啲地方咧係幾闊落，同埋個環境啊，即係大自然嘅環境咧係多好多嘅，相比起唔少嘅歐洲城市啊。咁啊，就算係華沙啊，我覺得明斯克咧係個感覺係安全啲。好啦，咁啊側邊係 market 啦，右手邊嘅 market，咁左手邊係一啲嘅 ATM。咁啊，講到 ATM 咧，咁就亦都可以講下呢個付款嘅問題。咁啊，我又唱錢啦，咁但係咧亦都有呢個信用卡嘅。咁我信用卡就係匯豐啦。咁而匯豐咧就幾特別嘅喺明斯克啊。咁就有啲店鋪係收呢個 HSBC，有啲咧就唔收。咁但係咧更加特別嘅係咧，你第一次咧可能唔得，第二次咧可能就俾到嘅。even 你係同一張卡、同一間鋪頭、同一部嘅收錢收銀機啦。咁啊，所以就較為特別啲嘅地方。咁啊，佢哋賣香水啊、賣番梘啊、賣 Shisha 啊，亦都係相當之普遍嘅。咁啊，當時咧就去同一啲當地人就交流一下啦，咁就了解一下佢哋嘅售賣情況。咁我唔知有冇插到呢條片入嚟啊，不過應該就有嘅。佢就賣 Shisha。咁啊都幾特別啊，所以我就會睇咗陣間嘅，咁啊了解下啲詳情啦。咁啊最重要咧就係同呢個當地人做交流，就去訓練下自己一個俄語嘅口語能力啊，一個水平等等。咁啊同佢傾下偈。咁啊之後咧就攞咗 contact 嘅，咁佢係呢個嘅。好似阿塞拜疆隔離嗰個國家叫咩咧？好似叫做喬治亞，中文名啊，叫做喬治亞咯，好似啊。錯就好怪我。咁啊，亦都幾常見嘅，即係會喺即係佢哋前蘇聯國家嘅人會去其他前蘇聯國家嘅地方做嘢，都係相當之常見嘅情況嚟嘅。咁啊，佢哋有啲喺度讀書，有啲喺度做嘢。咁就當時就問下佢啲嘢啦。咁啊，因為我俄語又未至於話真係好完美啊溝通得，咁所以就會用呢個肢體語言啦去解決嘅。咁當時就問下佢呢把刀係咩嚟咧？但係其實咧呢把唔係刀嚟㗎，而係俾你夾嘢嘅鉗嚟嘅。咁佢當時就覺得因為我以為係啲 CS 嘅刀嚟嘅。
咁然之後當時就就同佢傾偈啦，咁就係、我就中意呢個 Chublaska 啦。咁啊，俄語嚟講咧，我就係當時就應該用咗呢句 Я люблю Chublaska 啊，咁亦都係去表達翻我對呢個俄羅斯文化嘅認知啦。咁亦都一講佢哋，亦都係即刻係去理解我嘅嘢嘅。咁我仲有後續嘅啊，咁啊都同佢見過幾次面嘅之後都。咁我呢個就係喺呢個領事館啊隔離商場嘅一個經驗啊，呢個開心嘅回憶啊。都之後行開咗，之後我就又再翻嚟嘅。好啦，咁啊之後繼續行啦。咁啊見到啲 iPhone 咧，前少少啊，好似係啊。咁啊，佢哋啲 iPhone 咧就個價錢啦，就都係相比香港平啲。咁但係咧，對於當地人嚟講咧，其實就貴啲嘅。好啦，咁啊，呢家就去到一個夜晚啦。咁當時就攬住部 GoPro 啦，就啱啱掛起身嘅啫。咁所以咧鏡頭咧就有少少抖啊。咁啊，當時咧就好大風嘅。咁就係喺地鐵站附近一個紅絲帶217站附近嘅一個市集啦。咁啊，基本上咧喺217站出口直行經過一個黃色嘅 building，你就可以到呢個市集噶啦。咁啊，距離就大概係3分鐘至5分鐘左右嘅啫。咁個市集咧就當時係準備去 celebrate 呢個嘅 Christmas 咯。咁啊，其實佢哋呢啲東斯拉夫人或者東斯拉夫文化啦，其實就 basically 有2個 Christmas。第一個 Christmas 就係我哋傳統嘅 Christmas 啦，即係香港嘅Christmas 啦。另一個啦就係嗰個嘅 Orthodox 嘅 Christmas。咁呢個就好似係8號定7號，我唔記得咗啦。1月8號定7號嘅今年啊。咁其實佢哋 Orthodox 都係有自己嘅 Christmas 啦。咁啊較為 traditional 嘅 festival 嚟嘅，對於佢哋嚟講啊。咁啊，當時就同其他啲嘅朋友傾下偈啊。咁啊，當時都係大家一齊去呢個明斯克嘅。係啦，咁當時咧嘅天氣咧，亦都係冇落雪啊。咁啊，大概係零下幾度左右啦。但係咧，我仲記得咧，當時係相當之大風嘅。咁直到係，因為當時我係着住香港冬天嘅衫，去到白俄羅斯嘅冬天，咁就係相當之凍嘅。係，我諗我大概係着咗2件衫，然之後一條長褲。入面冇打底褲嘅，純粹咁樣嘅啫。咁然之後見到啲當地人都着羽絨咧，咁啊再加上咁大風咧，係相當之凍嘅嗰晚係。1號車，搭1號車。1號線。咁啦，之後咧就教一啲我嘅同學仔啦，我嘅朋友啦，咁就去搭車啦。咁因為當時我已經係識搭，基本上好多交通工具都識搭㗎啦，因為都出咗去啦，同埋亦都有當地朋友嘅協助之下咧，咁亦都係識咗好多嘢嘅，係啦。咁咧當時就喺217啦站出面啦，經過一個黃色 building 去到經過啱嘅市站嘅車站，第一個車站就係咧有一個叫1號車啦，有唔同號車嘅。咁佢呢個上面有 A1 其實咧 A 呢個字咧就係佢哋俄語呢個嘅公交車嘅首個字母咁咧就係當作係一個色羅咁樣啦，咁所以叫 A1。咁但係佢實質咧，佢 show 出嚟咧就淨係 show 個1出嚟嘅啫。咁所以咧就唔好話見到1號車喎，但係你個牌嗰度寫 A1 咁我應該第2部車啦。其實就唔係，其實咧就係1號車嘅啫，好簡單。咁所以咧當時就教佢哋點樣搭車啦，點樣去俾錢咁呢個講到公車啦，白俄羅斯嘅公車基本上你可以有2種方法。第一種方法咧就係拍卡，
咁可以係我嘅交通卡，可以係Visa 啊、credit card 啊，咁亦都可以係俾錢。咁啊俾錢咧，咁就會數錢。咁啊耐性咧亦都相當之好嘅啲司機。當時我冇記錯，巔峰咧有一晚出嚟咧，係夾埋成15、16個一齊出過嚟嘅。咁當時咧係13個人咧都係要數紙即係要個司機就找錢啊，然之後就搣張飛仔俾你啊。咁咧你攞張飛仔之後咧，你落車咧，又或者你喺車上面咧就已經可以去打窿，就好似波蘭咁樣嘅呢一個 system 就好似波蘭，咁你打個窿咧，咁之後落車咁就 OK 噶，咁你張飛就會 keep 住咁當時咧有啲當地人亦都望住我哋嘅，因為我哋實在係太多人啦。試想像下，當地人只係大概5個、4個，咁然之後有15個嘅外國人喺呢個車站上面咧，就喺度交流緊。咁當地人亦都會覺得相當之無奈嘅。咁當時影張相啦，咁就去 send 俾當地朋友咁就去 confirm 一下呢啲嘅 details，咁就希望冇點錯路啦。咁當地人亦都望住我哋嘅。咁而家睇翻啲片咧，亦都係相當之有趣。嗰陣咧就唔覺嘅咁係依家睇翻啲片先至發現嘅。咁就呢個朋友啦，咁就一齊去白俄羅斯嘅朋友啦。當時就喺度諮詢緊一啲搭車嗰啲嘢啦。咁當時我哋就分頭行動因為大家嘅想體驗嘅嘢都唔同啦。咁大家有咗一啲 basic information，咁就 action 各自 take action 啦。咁就講多少少啦。咁呢個嘅公車嗰個號碼上面咧，其實點解係 A1 咧？咁因為咧佢嘅公車嘅字咧就係 Avtobus咁係 start with 個 A 嘅，咁所以就點解佢係 A1 A 幾多號 A110 A111係咁嘅意思嘅。咁佢哋有啲taxi 啦、Yandex 啦、call Yandex 啦就 OK 噶啦。咁照就行啦，然之後就各自行動。你之後聽日再嚟就得啦。好啦，咁當時咧就喺一個明斯克著名嘅 KFC 啦入面，咁就係同嗰啲當地人就交流嘅。咁佢哋飲啤酒喺 KFC 度飲啤酒。咁冇記錯咧，好似係可以有售賣酒精嘅，即係喺呢個明斯克入面啦。咁其實黑色頭髮嗰個女仔咧就係叫 Anna， 另外一個叫 Sasha。咁其實佢哋係一個當地人啦咁而Anna 咧，其實佢係喬治亞人嚟嘅只不過咧佢就嚟到呢個明斯克啦，就去工作。咁咧佢就係喺一間中餐館咧度做嘢嘅。喺之後咧，我哋都有去 visit 嗰間嘅中餐館，咁就去試下當地中餐館啦。因為始終亦都幾特別，即係去到呢個白俄羅斯佢哋香港成差唔多8000公里嘅地方去食翻中餐館，咁亦都幾浪漫嘅。我哋都幾中意去體會下呢啲情況，呢種嘅感覺因為有種好似回到家嘅感覺。因為有時候咧，始終唔係咁啱食咯，我覺得啲嘢，即係可能當地白俄羅斯菜就唔係咁啱食即係佢哋有啲係食嗰啲咁樣嘅土豆啦土豆係一個相當之重要神聖嘅食糧嘅嚟嘅，對於呢個俄羅斯人嚟講甚至乎呢個波蘭亦都係經常性咧會見到土豆呢樣嘢嘅咁白俄羅斯啦，咁當時就有食過一啲嘅煎土豆餅有食過蓉啦土豆蓉啦咁當時我同另一個朋友都在場嘅，咁就成代人咧就6個人啦咁亦都幾開心有個 chilling time，咁就大概逗留咗
差唔多40分鐘啦，喺呢間 KFC 入面，俾到大家傾足咁耐，感覺亦都相當之開心。而家睇翻呢條片嘅時候啦，亦都係覺得幾有趣啊！因為嚟自呢個地球另一個角落嘅人居然咧都可以有緣同嚟自地球另一個角落嘅人一齊同台去飲下嘢啊，傾下偈啊，交流下一啲嘅資訊啊、日常生活啊呢啲興趣，亦都係相當之特別嘅。咁當時就傾下偈啦。咁因為我俄文又唔係話好好，咁都係純粹都會依賴呢個 Google Translate 啦去交流嘅。咁而我覺得even 你唔熟悉佢哋嘅語言都好，咁又點啫？你唔一定要識咁，最重要嘅就係你有冇嗰個想交流嘅熱誠啦。如果有呢個熱誠咧，even 你外語講得唔好，其實都唔緊要，唔係一個重點嚟。最主要咧就係大家都係願意去同大家去建立一個溝通嘅橋梁，去加深對彼此嘅了解，咁都係幾開心啦嚇。當時就問下你哋啲車去到邊啊？咁同埋我可以睇到Sasha 就去錄片啦，因為後來亦都係得知啦，亦都係我哋係第一次佢哋係第一次去同一啲外來人士外國人啦去溝通嘅去交流嘅，咁我哋都係幾開心，大家都好開心。咁其實我亦都覺得安娜係幾型，因為佢係嗰種非主流嘅女仔嚟嘅咁而佢係相當之特別咯，我覺得，所以我亦都係俾佢 attract 到，因為佢係非主流嘅女仔係好有個性亦都係自信亦都好中意呢類型嘅女士，好欣賞佢哋。咁當時咧，我亦都覺得相當之詫異啊！咁就原來 KFC 係可以買啤酒飲嘅，香港就少見啦。咁當時咧就去俾佢哋睇下一啲有關於香港嘅影片啦咁另外一位朋友就嘅 KFC 嘅杯咧就遮咗一半啦個 camera， 不過都唔緊要嘅咁依家睇翻啲片啦，我亦都覺得幾浪漫啦俾佢哋了解下啲生活咁佢哋又 share 下自己喺明斯克生活嘅一啲趣事咁樣嘅。咁其實咧佢哋係一啲嘅 K-pop dancer 嚟嘅，即係佢哋4位亦都係 K-pop dancer。佢哋就會覺得啦人哋啲唔知道咧，其實呢個亞洲嘅文化係相當之受歡迎嘅喺呢個白俄羅斯啦、俄羅斯啦咁其實佢哋都咁樣講啦。咁我都係依家先知都係佢哋講翻俾我哋聽。咁不過亦都係唔意外嘅。你話我得知呢個信息嘅時候，因為當時喺之前亦都係去拜訪過一啲嘅中餐館啦，一啲嘅韓國餐廳啦，咁亦都覺得係幾受歡迎嘅喎。原來亞洲文化喺呢啲東歐。咁因為再之前咧就聽到一啲嘅朋友啦，就覺得去到呢啲較為冇咁發達冇咁發展得咁好嘅歐洲國家，會唔會話咩俾人歧視咧？因為even 喺一啲社交平台啦，亦都係聽過就有一啲亞洲人啦，就喺呢個係受到一啲歧視啦，受到一啲嘅不平等嘅對待啦。咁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就冇乜嘢嘅。咁因為我之前都喺一啲其他國家啦，喺波蘭咁都受到一啲不平等嘅對待咁當時咧就喺一波蘭嘅東南部嘅城市啦，咁就亦都幾出名嘅喺較為
多啲癲佬總之呢個城市就唔係咁係最唔安全嘅城市嚟嘅喺波蘭咁我哋當地人同我講嘅。咁喺嗰個城市咧，咁就有一間露天嘅餐廳啦咁我同我女朋友就想坐入面去食嘢啦咁因為但係咧當時嘅一個男嘅員工咧咁就係制止咗我去坐入面而我女朋友係可以嘅我女朋友係可以坐入面嘅。咁可能我女朋友係當地人啦，係波蘭嘅，咁所以佢就俾我入，而我係唔係波蘭人又或者簡單啲嚟講唔係白人，咁所以佢就唔俾我入去啦所以歧視咧就如果你要遇到嘅，唔一定要喺呢啲國家先遇到嘅，你要遇到嘅咪遇到咯。咁旅行咧就係會遇到一啲你無法預測、無法預計嘅嘢，係一場冒險嚟嘅。喺我眼中覺得，而冒險其實你都有一定嘅風險存在，有危就有機咁你有機會就係一個你去擴闊眼界嘅機會啦，而危機咧、危險咧，就可能你會遇到一啲唔公平嘅對待啦，俾人搶嘢、偷嘢甚至乎俾人綁架喺一啲極端嘅地方。咁呢個風險就叫大家去 consider 啦。你覺得值得 take 嘅，咁你咪 take；覺得唔值得嘅，咁就可能揾其他啲嘅 alternatives 去體驗，亦都係一樣咁但係安全咧，亦都係最重要嘅。咁所以啦，歸根究底，我又唔會話因為某一啲地方發生嗰啲不平等嘅對待嘅事件或者歧視事件歧視亞洲人嘅事件就唔會去嗰啲地方，因為始終我覺得你遇到啲情況咧，有兩個原因嘅啫，一就係佢本身當地人就唔中意你，但我覺得呢啲咧就只係佔少數。第二就係可能嗰個人佢冇留意到自己一啲行為可能佢觸犯咗一啲當地嘅禮儀社交禮儀公開場合嘅禮儀，咁當地人咧就唔係咁中意啦咁所以就會有啲偏激嘅行為語言去攻擊翻嗰個人。咁所以咧人哋我哋就冇得控制嘅，所以我哋就應該諗下點樣去令到自己去適應嗰個環境啦。首先咧我亦都係相當之少去遇到一啲歧視嘅情況出現嘅。咁暫時亦都係去過唔同嘅地方啦，去過唔同嘅國家啦。咁我遇到嘅係相當之少，我諗真係一隻手掌做得晒嘅2次左右啦。咁我其中一次就啱啱翻去咗喺波蘭。咁係咯，我覺得反而就係了解咗你要去嘅國家嘅一啲文化，上網睇下 Google 睇下有啲咩手勢有啲咩語言有啲咩嘢需要注意就例如喺地鐵站喺白俄羅斯明斯克嘅地鐵站入面就唔好大聲喧嘩就靜啲咁咪會解決到一啲嘅問題咯你咪唔會咁容易去影響到當地人嘅生活咯所以歸根究底咧，我哋依然都係要去尊重翻當地人嘅文化啦，同埋快啲去了解翻當地嘅特點然之後咧去適應適應完之後咧就要去改變自己一啲嘅行為同習慣嘅，咁樣先至咧係去到咩地方都唔會咁容易影響到人啦，同埋去保護自己嘅。咁呢個亦都係我過去遊歷過咁多唔同地方嘅一個得着，呢個體會咁我當時咧就去同當地人去講下我哋喺邊間酒店住咁之後就佢哋去 Google 下呢個地方啦因為佢哋都唔係咁知，可能住喺其他區。咁當時就分享下一啲嘅 Russian 嘅 memes 咁例如問下佢哋知唔知呢首呢個 dance 啦因為
佢哋係 dancer 啊嘛，咁所以 suppose 佢哋應該都知道呢樣嘢，咁而佢哋都係相當之了解呢樣嘢嘅。咁啊，然之後咧，我另一個朋友咧就去播一條片啦，咁佢哋都係講緊一啲 K-pop 嘅文化。當時我哋咁咪都係相當之開心，可以去一啲距離你出生地方好遠嘅人去分享下呢啲瑣碎事、呢啲趣事。咁我哋都係幾享受呢段時光，因為相當之難得啦。咁亦都係希望佢哋係過到自己嘅一啲理想嘅生活啦，因為佢哋都有講過話，其實呢個國家啊，呢個地方可能喺發展上面咧就會較為慢啲、差啲，咁所以佢哋亦都有打算去其他地方發展嘅想法嘅。咁我哋都希望佢哋可以去做到呢樣嘢啦。咁喺之後咧，其實我哋都再想約翻佢哋出嚟啦，再約多次啦。咁但係因為咧，當時就臨近，跟住基本上已經係聖誕節啦，係新年添啦。咁所以佢哋亦都會同屋企人一齊度過啦，咁而唔係同其他朋友一齊度過嘅。咁而呢個亦都係相當之常見，即係喺白俄羅斯啊、俄羅斯呢啲國家啦，其實佢哋係較為注重嗰個家庭嘅鄰里關係嘅。佢哋 even 可能同佢哋爸爸媽媽都係依然係好 close 嘅，係相當之 close 嘅。咁相比起一啲西歐啊，又或者係啲北美洲國家咧，佢哋會較為更加重視家庭嘅價值。咁所以咧，每逢一啲大節日啊，佢哋依然都會一齊過。咁就算係波蘭都係啦，因為我女朋友係波蘭人，而有時候佢一啲過新年依然都會翻去波蘭，即係依然佢喺香港有屋住。咁所以亦都唔意外啦。但係當時咧亦都會覺得有少少失落啦，因為喺新年呢啲節日期間，咁佢哋屋企係8000公里遠，咁我依然都冇辦法去同我嘅愛人啦，同我嘅家人一齊去度過，咁我依然都係覺得有啲惋惜。咁不過人生啦就係咁樣，係充滿住會有少少嘅遺憾，少少嘅唔如意，先至會令到我哋人生嘅精彩。因為甜酸苦辣各種味道，我哋依然咧都係要去體會嘅，喺呢段短短嘅人生入面，咁你先至係一個真正豐富而且精彩嘅人生。咁呢個都係我過去嘅旅遊所學到嘅嘢咯，呢啲人生嘅經歷。咁呢次都唔係我第一次喺嘅啲國家跨年，我之前亦都去過好幾次嘅地方，亦都有跨年，亦都有相似嘅一個感受喺度。好啦，咁依然咧回味翻當時一啲有趣嘅畫面咯，依然都係好開心。咁當時咧，佢哋就問我啲嘅感情嘅狀況啦，感情嘅狀態啦，咁就問我係咪咩 single 啊嗰啲啦，咁我就話唔係嘅，咁我有女朋友嘅，咁我女朋友就都識講俄文啦，識講波蘭文啦，咁大家分享下咯。咁其實佢哋都覺得好詫異啊，因為一直都冇諗過，原來佢哋喺嚟自8000公里嘅一個小城市香港嚟到呢度，咁而佢嘅另一半咧，都係就喺佢哋邊境隔離就係波蘭，咁亦都係幾有趣啦。而家諗翻起呢個經歷都，
咁當時咧係啊，亦都可以講下呢個 KFC 嘅物價啦。咁當時咧，其實我諗大概我就買一杯綠茶飲嘅。咁但係其實嗰杯綠茶咧就唔係我 expect 嘅綠茶，即係佢講嘅 green tea 啊，實質其實係一般嗰啲茶包嚟嘅啫。亦都係有少少，我覺得自己做好少少水魚咯。咁但係呢個就係旅遊嘅體驗啦。你就始終會做下水魚，俾人呃下錢咁樣咯。咁其實佢哋呢啲 KFC 物價咧，亦都係唔高嘅，唔高嘅。咁相比香港嚟講就會低少少但係其實咧，你又諗翻喎，咁按翻佢哋工資嚟講咧，其實都唔係特別平嘅喎。咁當時咧，其實就間 KFC 咧都就係閂門㗎啦。我諗因為我唔知可能開通宵，因為當時大概都已經係12點㗎啦，係啦。咁所以就大家都有啲攰攰地啦，同埋成個餐廳應該得翻我哋呢一台人。咁但係依然大家都係相當之開心嘅。咁當時阿 Anna 就同我分享一啲嘅佢中意嘅興趣啦，即係 K-pop 啦。咁就大家分享下啲歌手舞足蹈啊咁樣。咁你都係幾特別啦，你都可以體驗到其實音樂嘅奇妙嘅地方就係你唔一定需要去明白歌詞，你可能只需要去隨住首歌嘅節奏去擺動你嘅身體，咁其實已經足夠去令到你去打破呢個語言嘅框架、語言嘅限制，去達到同其他語言使用者嘅人去交流。咁其實呢個諗法亦都係相當之有趣，亦都係獲益良多。佢又望下啦，因為佢哋本身仲有啲朋友嘅。因為當時我就諗緊，一係走啊，但我個 friend 就問，坐一陣間先，今日再下班車先走咁樣，大家就 stay 得耐啲咯。咁但係其實大家依然都係依然都想繼續傾落去嘅。其實因為後來就依然都係同佢有 keep 住 contact 啦，同翻其中一個嘅女仔。我有時候亦都會問下佢啲近況啊，去了解下佢哋啲天氣啊，去了解下佢哋一啲嘅食物啊各方面。咁我哋都係相當之開心，可以喺呢段旅行、呢段旅程當中去遇到佢哋，亦都係相當之開心，亦都感恩。咁我哋都相信一切都會變得更加好。咁有時候咧，都可以令到我諗翻起，有啲人會覺得，去旅行，究竟係跟旅行團去啊，定抑或係自己去咧？其實我覺得就冇乜分別嘅。你 even 你跟旅行團去旅行，但係其實實質你亦都可以有自己 free time，你都可以去自己出去睇下一啲唔同嘅嘢，咁亦都你做到獨遊嗰個嘅體驗但係你會遇到嘅問題你又少好多你唔需要自己買機票，你唔需要去自己 book 酒店，咁嗰啲瑣碎嘢咧就少啲咁各有各睇啦。咁其實我自己大多數咧過去一啲嘅經驗咧，就都係獨遊多嘅咁有時候啦，亦都會跟一啲傳統嘅旅行團啦。咁而家啲傳統嘅旅行團咧，其實亦都係有佢哋嘅好處。咁但係你私人時間就會少啲啦，你自己要 fulfill 翻旅行社嘅安排，你冇得自己去 set up 一啲嘢，但係你要煩嘅嘢就少啲喎咁所以就個個睇啦。咁而喺呢段，即係雖然我呢次啦去明斯克，其實亦都係同一 group 人一齊去嘅，有一個 purpose 喺度嘅。咁但係咁又點咧？又係仲可以有一啲空餘嘅時間去自己去探索下明斯克呢一個城市咯。嗰邊都係相當之開心。
咁係啦，我部機就一直喺度 roll 住，用得好快啦，嗰個記憶嗰個 storage。啱啱亦都買咗一張256G 嘅 SD 卡，咁就希望可以去分享到俾大家多啲啦喺未來。咁未來去邊啲地方我都唔知，咁隨遇而安咯。去到邊度都會有唔同嘅體驗嘅，即係就算我諗我嗰日我都冇 expect 過可能會喺一間 KFC 度同傾咗差唔多成個鐘偈啊！呢段冒險咧，亦都相當之滿意嘅。咁當然啦，其實喺明斯克呢段時間啦，我亦都唔止淨係錄咗呢啲片，依然都仲有好多。但係亦都擺唔晒，亦都好難分享晒咁多，因為始終呢個 channel 咧，我淨係用嚟 back up 一啲片嘅啫。而我嘅 main channel 咧，我亦都想俾翻啲空間俾自己，咁我就唔係咁想公開咁多住，因為個 channel 咧係我同我女朋友一齊 set up 嘅，有時候會想留翻自己一啲嘅私人空間俾自己咯。咁呢度呢個 channel 嘅 upload 嘅片就喺呢個 channel 度完，就唔希望去 link up with 其他我嘅嘢啦。咁我覺得呢度係相當之滿足，我亦都覺得咁樣係一個幾好嘅狀態。咁再講翻明斯克其他嘅一啲快餐店啦，即係 KFC 啊、Burger King 呢啲啦，其實都係相當之常見。咁另一款咧就係呢個叫好似叫 McBuy 啊，佢前身係麥當勞，而佢呢個麥當勞咧嘅 logo 咧就變成咁樣嘅，係啦，咁就叫做 McBuy 嚇。呢個咧其實基本上就係前身嘅呢個麥當勞啦。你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嗰個 logo 係相當之相似嘅，只不過咧佢就係由呢個 M 變成一個心形嘅呢個形態啦。咁其實咧呢個就係Belarus 嘅一個麥當勞啊。咁而佢賣嘅嘢咧，亦都係完全一樣嘅，咁因為嗰陣咧就喺白俄羅斯嘅麥當勞啦，即係或者叫麥霸啦，咁就係買咗一盒麥樂雞餐，咁就同埋咧一個Churboshka 嘅公仔啊，咁就大概係用咗30-40蚊港紙左右啦，咁就係用呢個HSBC 嘅卡去俾嗰筆費用嘅，咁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噶。好啦，咁咧呢隻咧就係 Churboshka嘅公仔啦，咁就依家咧喺白俄羅斯咧係上畫緊嘅一個叫做 Churboshka 2嘅一套電影啦。咁而 Churboshka 咧其實佢係一個前蘇聯喺蘇聯時期嘅一隻卡通人物啦，咁亦都係深受一啲唔同年紀嘅人歡迎嘅。當時就買咗一個 Churboshka 嘅一個兒童餐啦，我當時就攞住呢個盒去搭地鐵，當中咧都有啲人係同我講呢隻 Churboshka 嘅一啲嘢嘅，我買杯橙汁啦，同埋一盒麥樂雞啦，咁就去同一個朋友一齊食嘅，亦都相當之有趣，可以喺一啲其他國家體驗到當地嘅快餐啊。好啦，當時咧就依然都係同其他當地人咁就去一齊傾下偈啊，繼續講下啲目標啊，一啲夢想理想咁樣嘅。咁當時咧就問其實你有冇一啲嘅目標啊？有冇一啲嘅夢想咧？咁佢就話我想做我想揾好多錢我想去成為一個 pro 嘅 dancer。咁亦都係相當之感動，因為當時聽到因為試想像下一個19歲就可能呢個年輕嘅少女咁就喺一間快餐館度做嘢，依然咧都係有咁嘅機會啦，去認識到
一啲志同道合嘅朋友，而嗰啲志同道合嘅朋友都係一直陪伴住佢啦，就係去實踐彼此嘅一啲目標啊，一啲嘅理想去追尋自己嘅夢想咧。其實亦都係相當之浪漫嘅，其實件事。咁我哋係一個陌生嘅國家，同當地人去進行一個去分享下大家嘅目標，分享下大家嘅啲志向理想，其實亦都係相當之開心。咁就臨尾啦，咁亦都係同翻咁大家一齊影張相啦，各方面啦。咁啊，亦都相當之好啊。咁揸晒都係攞翻走啲嘢先啊。咁佢都真係覺得好 charm 啱啱真係好 charm。咁其實我亦都真係想再次見翻佢哋，但係咧，其實我諗都好大機會係我要去吧，知因為之前都有繼續 keep contact 嘅，但係就佢會覺得，因為佢哋嗰個人工就較為低啲啦，咁未必去 afford 到去其他地方旅行嘅一啲資金啦。咁當然如果係去波蘭啦，去一啲立陶宛啊、波羅的海三國啦，其實亦都係會易啲。咁係啦，當時我哋都就快走啦，咁就去繼續遲啲去白俄羅斯呢個明斯克嘅行程。咁亦都真係多謝大家去聽我呢啲分享，祝大家好運。